嚟嘅。喂，你好，你又點樣啊？小媛姐姐啊，係你我經常啊，我刷到你啊，我覺得你咧辦事處事方面咧好犀利，我想同你傾下我老婆同我媽啲嘢啊。哎呦，好斯文嘅喎，你講嘢，你講下。講真啦，我咧即係話未結婚嘅時候咧，都係日日渴望結婚嗰啲美好，但係結咗婚之後咧，又發現原來自己夾喺阿媽同埋老婆中間，真係有好多好無奈啲嘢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你真係結咗婚嘅係咪？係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其實你係咪真係中意你老婆噶？呢啲肯定啦，唔中意點可以同佢結婚係咪？咁問題係你平時都咁講嘢噶，係咪？哎呀，而家心情唔靚咯，所以話，有時候唔識點去表達啲情緒，所以嚟到直播間，想求你幫幫手咯。哦，咁你講啊，你把聲真係天生嘅咩？我唔知呢把聲你哋中唔中意，但係呢，即係話可能有時候會影響到一個人啲情緒啊、心情啊，都唔同嘅。我聽到你把聲音呢，我都覺得呢影響咗我情緒啊！我明明呢荷爾蒙爆發嘅，成身鬚根嘅，我都覺得我自己而家係個女人，同你係姊妹，你知唔知啊？姊妹，你知唔知啊？所以而家低迷咯。低迷嘅話呢，即係主要講啲嘢，我真係希望你幫到手，因為我見你經常都幫人。你講啦，不如咁樣啦。我同你講啦，小媛姐姐啊，而家缺一個人，佢就喺鄉下住，就係因為上個月佢俾人哋撞斷咗腳，同埋撞親條腰，而家行路都。我媽呢，而家呢，佢連基本嘅生活都冇辦法自理，又賴屎又賴尿，好煩嘅。即係之前因呢，就係我家姐呢，佢係打麻雀，同埋姐夫嗌交，咁我阿媽呢，為咗幫佢，又攞晒佢自己啲私己俾晒我家姐，到而家我家姐完全都冇還翻俾佢，所以我媽而家一個人，啲飯又煮唔到，咁。又冇錢喺防身，而家我又到呢個情況，我又要做嘢，我又要考慮有老婆，所以我個心呢，我真係好難頂。我咁後尾咁，我咪將我媽接翻去住咯。咁翻去住嘅呢，求生嘅好多人諗住同老人一齊住，特別呢，同而家呢情況不能自理嘅人，佢更加唔開心。所以我老婆呢，叫我接我媽過去住。我老婆呢，佢又執拾啲行李，帶咗個女喺出邊租房，話要同我離婚。我真係好無奈啊，小媛姐姐，我真係好想你能夠睇個諗咩辦法幫我緩解下我老婆同埋我媽之間啲關係，因為我一直都喺度努力，都冇辦法得到好結果。但我老婆呢，佢對我媽係有意見嘅。咁我媽都幾廿歲咯，今年都有70歲啦。我都唔知道我老婆佢心係用咩整嘅，咁樓嘅老人家係咁嘅情況，不能自理嘅情況，我接過嚟住啫，有咩問題係咪？我自己阿媽喎，所以今日我都有同佢約咗上直播間睇過一陣，你幫我勸下佢啦。咁你叫佢上嚟得噶？如果係咁樣，咁你叫佢上嚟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你可以，我唔知道我都忘記咗你乜嘢啦。你等下我先啊！月子之仇啊，係乜嘢問題啊？我想問下你，叫你家姐啊？咁點解唔叫你家姐嘅？喂，喂，因為呢個問題主要係我老婆同埋我媽之間啊嘛，叫我家姐都唔能夠起到最主要作用啦。因為主要佢哋兩個喺度唔和諧，搞到我成好似個磨心咁，就喺度磨嚟磨去。咁如果係咁樣，你係攞啲男子氣概好卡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好卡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好？